早晨啊！其實唔應該講早晨啊，因為今日係下晝機啊，差唔多日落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個紅雞蛋真係 OK。咁我今次咧其實係去越南嘅芽莊啊5日，然後再去曼谷5日，總共係10日嘅。咁我哋去到再講啦。我要欣賞下呢個日落啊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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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The next day. 早晨啊！咁因為今日係落雨啊，哇！咁所以咧今日就會喺市區度行下、食下、買下咁啦。咁而家首先咧就去咗食早餐先。嗱，聞落去咧係好香㗎，同埋揸上手咧係好硬淨㗎嚇。製作時間我諗整咗差唔多10分鐘啊。咁好試下佢先。如果佢唔係個包太硬咧，佢係好食過我喺現港食嗰幾間法包。但係佢啲配料真係太好食啦，因為佢熱啊，係會整翻熱啊，所以係真係特別好食。A few moments later. 食完嘢飲杯咖啡。一杯呢個，一杯呢個。咁我哋叫咖啡咧，佢就送我2杯茶，咁我試下杯茶咩料先。冇特別嘅，哇，好難飲啊！ 1 hour later. 跟住嚟到一個市場啦。呢個市場同現港嘅漢市場相比咧，簡直係天堂同地獄嘅分別啊！呢度係靜到連烏蠅都唔入嚟啊！又冇咩睇，又冇咩行，兜個圈就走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跟住行下呢個樂天馬達超市。呢個商場裡面嘅超市咧，就明顯好行好買好多啦。好大個杯麵啊！但係其實應該係裏面有好多個。當然唔少得就係腰果啦，今次都要再買。我嘅戰利品啊！陰天，天陰陰咁，本來諗住喺酒店泳池游下水嘅，點知上次去峴港又係，今次喺芽莊又係個海灘，哇！好大浪，好大風，好似8號風球咁。點游水啊，大佬？完全玩唔到喎！呢個就係我住嘅酒店。1 hour later. 咁就唯有去附近嘅酒店 SPA 浸泥漿浴啦。泥漿浴，每人100零蚊港紙左右，可以浸20分鐘，俾人影下相、打下卡，同埋體驗下泥漿浴呢。咁呢個價錢都算係抵嘅。浸完之後都勉強感覺到有少少滑咗嘅。先有為敬。1 hour later. 浸完泥漿浴之後咧，就去咗食飯。呢間越南餐廳真係要大力推薦啊！我哋2個人點咗4樣嘢，加2杯啤酒，計翻都係200零蚊港紙咋，每人100蚊咋。如果喺香港食啊，可能要貴2倍啊！特別係個菠蘿海鮮炒飯同埋炸蝦卷、豬肉卷都值得推介，仲要份量多，真係平靚正啦！黐線啊！食咗咁多嘢，200蚊港紙咋 The next day. 早晨啊！我哋今日又食呢一間啊！咁點解咧？因為我其實頭先咧去過好多間嘅啦，因為我發覺咧好多間都係冇人食啊，唔係少人食，係完全冇人食啊，拍晒烏蠅咁樣噶，得啲職員喺度捽下腳啊，或者玩下電話咁樣，係得呢一間有人食，多人食。雖然係大部分都係韓國人啦，咁我就冇辦法啦，我都係想食一啲比較穩陣啲、好食啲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食完包再食呢一間甜品，呢個啦。
如果睇我現講嗰條片，我去過一個市場食過一個嘅牛油果嘅雪糕，覺得哇驚為天人，好好食嘅。咁今次嚟到芽莊，我見到周圍都有，但係有兩個問題。第一就係佢比較細杯嘅，相比起我喺現港睇到嘅。另外就係佢係價錢係相對貴咗少少嘅，但係最緊要好唔好味先，一試下先，試下佢先，先試下個椰子雪糕，都係椰子雪糕啦。跟住再飲下嗰啲牛油果醬，都係咁上下嘅，但係真係細杯咗同埋貴啲咯。哇！啲牛油果醬真係好正，但係唔知點解硬係覺得咧，現港嗰邊嗰個牛油果醬係再鮮啲、再濃啲嘅牛油果味。1 hour later. 跟住再嚟到呢個景點啊，叫婆那家占婆塔啊，應該係啲古蹟嗰啲咁嘅嘢嚟嘅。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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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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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10蚊雞港紙啊，入場費。 It's never, ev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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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ver gonna happen. 嗱，我冇去過柬埔寨嘅，咁我諗都係嗰啲有啲吳哥窟嘅 feel 啦，係嘛？即係呢啲古蹟嘅感覺啦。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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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今日嘅天氣咧，相比起琴日就好好多啦。雖然有少少毛毛雨啦，但係整體嚟講咧，起碼唔係落大雨先啦。我覺得呢個位置係最靚嘅位啊！喂，啲女仔都好靚添啊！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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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如果想入去裏面參觀咧，就要喺呢度着起道袍，跟住除低隻鞋至可以入去噶。如果唔係，就會俾工作人員鬧噶啦。不過其實裏邊冇咩睇嘅。呢度係距離市中心10零分鐘車程嘅景點嚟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覺得市區冇咩景點咧，其實都可以考慮下過嚟呢度嘅。咁當然啦，首先要揀一個晴天嘅日子啊。真係唔錯啊！10蚊入場費咁可以過嚟喺度行下，影下相，其實都 OK 嘅，唔錯嘅。我呢個位可以影埋上面嗰度喎。嚇，咁樣先係最完整嘅一個位嚟嘅其實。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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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don't think so. 2 hours later. 嚟咗芽莊第3日啦，仲未食一碗越南牛河。咁而家嚟到呢間 Google 評分好高分嘅，都要行喺市區行10幾分鐘至過到嚟嘅。而家試下睇下有冇食先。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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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t's never, ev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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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ver gonna happen. 試下個湯先。個湯好好飲。河粉。河粉就還好啦。肉有肉味。即係除咗個河粉係正常普通之外咧，佢其他嘢都係好好食。湯啊，同埋嗰啲配料都係正。 A few moments later. 食完嘢就要行下呢個芽莊夜市啊！哇，呢個夜市真係不得了啊！買啲嘢係完全唔吸引啊，仲衰過女人街啊！條街又短，如果咩都唔睇一直行咧，可能1分鐘就行晒㗎啦。行到尾有個廣場，有個地標沉香塔，喺度吹下海風、散下步都 OK 嘅。 The next day. 呢日報咗個 K 字頭嘅 tour 去玩水啊！雖然隻船有啲簡陋啊，但啲員工咧全程都好友善、好好笑容嘅。咁幾百蚊有嘢食，有得浮潛、玩下水，都算幾平嘅。但講真啊，無論係周圍環境啦，定係水質啦，同埋魚嘅數量咧都唔算多嘅，而且有一種去船 P 嘅感覺添啊！午餐咧個 BBQ，個樣都幾靚嘅，但味道咧只可以係勉強放得入口咯。午餐啊！咁越南本身都唔係出名玩水嘅，咁所以其實我參加呢個 tour 咧係另有目的嘅，就係為咗加錢玩另一樣嘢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. 由一隻爛船去到另一隻爛船啊，就係為咗玩呢個加錢活動，叫做海底漫步啊！咁簽晒生死狀之後咧，就可以準備落水啦。我覺得咧幾值得玩嘅，又唔使深潛咁危險啦，又唔會好似浮潛咁表面喎。全程有人捉實你，感覺都幾安全嘅。一陣間又帶住呢啲嘢，跟住跳落水。到而家都仲未知個原理係乜嘢，究竟點解可以凹落去咧？就自動就會啲水入唔到去上面。
大約300蚊港紙，加多100呢，佢會幫你影相拍片。講真啊，魚啊真係多嘅，因為佢會準備一啲麵包去引啲魚過嚟啊。而珊瑚呢都幾靚嘅，佢仲會捉住你隻手呢去接觸珊瑚上面一啲好特別嘅生物啊。但係啲水呢又真係唔清咯，同埋佢拍啲片影啲相都唔靚咯。不過過程我幾享受嘅。 1 hour later. 跟住就坐快艇去一個島度浸泥漿浴啊！跟住再嚟到呢個島仔啊，係一個 resort 同埋浸泥漿浴嘅地方嚟嘅。今朝就係玩呢啲啦，希望拍出嚟真係咁靚啦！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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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don't think so. 今次就浸下呢一個嘅酒店度假村嘅泥漿浴啦，而家放緊水，點解好似放極都係放唔滿嘅咩？但係佢咪唔記得咗摔嗰個掣啊！呢個泥漿浴咧，簡直係不知所謂啊！啲水又凍，又放唔滿喎，更衣室又遠，仲好意思話係高級度假村喎。 3 hours later. 喺芽莊咧有2間 Google 評分好高嘅河粉鋪嘅，咁琴日就食咗一間啦，今日就食另一間，就係呢間。不過呢間好特別嘅，佢唔係食牛河湯嘅，佢係食魚湯嘅。咁而家就試下究竟魚湯會唔會唔啱我哋口味啊？定係話其實都可以接受呢？玩到大約下晝4點咧，就送咗我哋返酒店，跟住就沖涼換衫出去食嘢啦。喺芽莊咧，我通常都會用 Google 地圖睇下邊度評分高、評論多就去嗰度食嘅。暫時都係冇伏嘅。先試下呢個炸魚先嚇，頭先喺鋪頭出邊聞入嚟已經好香啊！哇，真係好香，好味。再試呢個魚餅，頭先嗰個好味啲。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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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don't think so. 循例試咗個湯先。哇！個湯係完全係唔係你平時以為嗰啲咩牛湯啊、咩豬湯啊，完全係顛覆你嘅想像咯。可以，佢唔係河粉嚟喎，係米粉嚟嘅喎。個湯有少少辣辣地啊！再試下啲完全唔知咩嘅配料先啊！呢個唔知咩嚟嘅，完全係呢嚿唔知咩嚟嘅。有冇人話幫我知呢嚿係咩嚟㗎？完全食唔出係咩嚟嘅喎。跟住一嚿好大嚿嘅魚肉，魚餅，幾錢啊？20蚊港紙，20蚊港紙魚湯，有魚有湯有麵，咁大碗。OK， 唔錯。 A few moments later. 行下街，竟然見到有間 SPA 北啊！咁都俾你諗到，好嘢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. 自從喺峴港食完牛油果雪糕之後呢，我就念念不忘，心裏邊帶住一份執着，希望可以食翻嗰種味道。可惜抱住唔憤氣嘅心態再食多次。佢的而且確咧，價錢相比峴港咧係一嚟係貴，二嚟真係細杯咗嘅。呢杯嘢係差唔多20蚊港紙啦，但係喺峴港咧10零蚊嘅啫，直接溝埋一齊啦，將兩樣嘢，唔好嘥時間啦。嗱，雪糕散嘅，肯定唔會好食。嗰個雪糕唔係雪糕嚟嘅，本來嗰個牛油果咧係可以同嗰個雪糕咧結合埋一齊，好好食。估唔到咁夾，但係而家簡直就係我唔想再食第二啖，算啦，我唔介紹啦。The next day. 早晨啊，咁一陣間咧就會去機場啦，再去曼谷噶啦。咁而家執一執啲嘢之後咧，同大家睇下間酒店房啦。呢個就係廁所啦，OK 嘅，齊全嘅。跟住咧就係睇下呢度竟然會有一個廚房仔喎，估唔到喎，原來可以煮嘢食喎。然後間房都算係大嘅，一張單人床，一張雙人床。跟住當然係今次我哋就係住一個海景房啊，咁就係對面就係沙灘嚟㗎啦。咁啊總括今次嘅芽莊之旅，咁有少少唔好彩嘅。咁首先就係頭嗰2日落雨啦，跟住就係之後嗰個原本我哋 book 咗個行程去呢個沙漠㗎，點知因為唔夠人取消咗啦。然後咧就去玩水嘅時候咧，啲水又唔係十分之咁清澈啦，咁所以總括嚟講都係有啲唔好彩嘅。雖然行程上有啲嘅不幸啦，但係反而啲嘢食幾好食喎。
即係頭嗰日食嗰間嘅越南菜啦，咁之後食嗰兩間粉啦，魚湯粉同埋牛湯粉啦，咁都係好食嘅。然後法包更加係值得超級推薦啦。跟住就係、椰青啦，7蚊港紙一個椰青，仲平過泰國啊！真係又香甜又滿又多水啊！真係哇！呢個真係我飲咗好多個，飲咗超過5個啦呢幾日。唉，不過始終個行程上面都係有啲嘅缺陷啊！希望去到曼谷啊，啲運氣翻嚟啦。咁我哋去到再講啦，再見啦！呢個海景亞莊，拜拜。